Hello， 大家好，又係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嘢係乜嘢嚟嘅咧？真骨雕冇錯啦，見到個盒咧，已經知道今次就係一個蒙面超人 Black RX 啊！嗱，行貨都終於叫做推出咗。嗱，咁啊比起日版嚟講咧，就遲咗幾日咁樣去玩到啦。好，嗱咁另外想同大家望下個說明書先嘅。嗱，說明書嗰度咧，其實咧今次都話俾你聽咧，啲手型都幾豐富下嘅。咁加埋咧就係點樣去替換嗰個後備嘅天線啊，同埋咧有啲軟膠位咧，即係要注意，有機會會玩得耐咧，可能會變形啊、破損啊，咁同埋咧就有佢嗰個幻影激光劍啦，去點樣去替換佢啦，點樣去手持住啦，咁同埋咧腰帶嗰一度點樣去更換，咁同埋咧就係嗰個胸甲咧就點解可以俾你拆出嚟咧？就一陣間咧有機會咧換嗰個衣領啊，換一個咧就叫有少少可以可動嘅版本，其實就係爭啲嘅，咁始終咧都唔係話真係可以完全係可動嗰條頸啊。好啦，嗱咁見到咧，哇嗱蒙面超人 Black RX 啦，我知道喺大家8、9、10後嚟講咧都幾重要嘅，因為咧就我哋首次咧初接觸到呢個蒙面超人啦，喺個香港嘅電視台嗰度啦。好啦，嗱見到個盒咧都係一貫嘅呢一個真骨雕嘅做法啊。咁另外咧反轉個盒嘅後邊咧就有少少嘅官圖話俾你聽嘅啫。好啦，咁個盒咧我哋可以拎走佢先啦。嗱，因為我哋今次個主角就係呢個咧，咦搞到好似好多人咧都係有啲中意，有啲人都係不滿嘅，就係呢個蒙面超人 Black RX 嘅嗰條褲先啦。嗱，今次咧想同大家講下條褲先嘅。嗱，因為咧本身咧佢係一個皮套嘅關係啦。嗱，咁個大髀咧佢嘅標誌性咧，其實咧應該咧就係用翻呢個綠色，類似係啲合成皮嘅物料做咧，先會似係正確。嗱，咁有啲人咧就真係好不滿地咧，即係話可能呢一條咧就似一個係絲襪咁樣嘅狀態。嗱，無可厚非啦，即係可能啦，即係我哋啦放大佢嚟睇咧，咁就都會似嘅。嗱，咁但係咧，即係如果我哋整體上即係嚟講咧，我覺得係一樣嘢係可以接受。嗱，雖然咧佢嗰個袖位咧就唔可以話做到好似個皮套咁樣啦，就好多摺紋啊、皺紋喺啲綠色嘅嗰度拉扯住。嗱，咁就但係咧，我覺得咁樣嚟講咧，係會好過就咁樣一個，即係有啲人啦，我見到啦，一買翻嚟已經將佢拆咗嗰隻絲襪去。唔係話唔好，但係我覺得咁樣做可能好似仲肉酸，即係我會呢一個方法咧，其實嚟講咧，我係會比較接受啲嘅。好，嗱咁另外啦，嗱講翻啦，咁頭雕方面嗰度，佢亦都係還原翻啦，我哋本身 Black RX 啦，嗰個好大一個好圓嘅紅色嘅眼睛。咁然之後咧就係後邊嗰個啦，個頸嗰度啦，一個好圓嘅頭啦，咁然之後直落去。嗱，呢一個做法咧，其實咧即係我覺得都尚算係即係可以還原到啊。咁最重要嗰對眼咧都睇落去都幾靚。咁同埋咧就係中間嗰一條啦。亦都好多人去討論嘅就究竟啦係銀色啊、黑鐵色啦，咁其實咧即係以前都唔覺嘅，咁唔知點解咧一出咗嚟跟住大貨嘅時候咧，好多人都喺度研究，喂點解隻色係唔同咗咧？咁先已經覺得咦原來即係當時咧佢可能個戲服啦係會做翻一個咧比較有反光之下咧就變咗銀色，咁其實咧長遠嚟講咧都係一個黑鐵色嘅罪。嗱，咁喺玩具嗰度咧即係好靠大家即係佢可能去打燈啊，又或者模仿翻咧，即係會唔會係啲後期啲平成之後會出現個客串嘅嗰啲皮套造型係咪啊？好嗱，咁一個咧我又唔特別同佢去拗啦。咁佢既然俾得呢隻色我咧，我覺得啊 Bandai 佢都唔會特登去做錯隻顏色俾大家咁無聊嘅。好嗱，咁另外個頭部嗰度我哋望一望先。嗱，佢個可動咧其實可以俾你耷低少少啦。咁同埋咧就惡高啲嘅。咁當然啦，佢而家就係講緊咧，佢有個衣領俾我哋去替換噶嘛。咁如果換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中間度咧就開咗一條罅，咁啊方便你即係惡高頭嘅時候啦，可以向後咬多少少。嗱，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即係應該係作用不太大。咁同埋咧，我哋大家即係要了解翻啦，以前喺劇中啦。佢會唔會可以嘗試個頭去咬到咁犀利咧？大家又諗一諗乜呢一樣嘢？會唔會佢根本就係不能夠轉頭啊？咁啊，我即係可能大家要可以指教一下我嗱。咁另外咁個皮套方面，即係我覺得啦，嗰個胸甲啊、膊頭啊，嗱佢係做翻咧，即係有少少嗰啲好似磨砂咁樣嘅質感。嗱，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幾好幾還原。咁同埋咧就係嗰個胸甲啦，嗰個塊類似太陽能板嘅東西啊。咁呢一個咧，我覺得都係幾好嘅。嗱，咁腰帶方面，咁亦都有個透明嘅罩住佢。嗱，咁其實咧，即係對於我嚟講啦，我會寧願咧會拆咗佢落去嚟咁樣去玩啊。
嗱，因為咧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嘅玩具啦，絕大部分啦，咁亦都係冇呢一個透明罩罩住佢嘅。咁啊去到咧即係可能某啲靚啲嘅而家想還原翻佢嘅時候啦，咁會做翻一個透明嘅罩啊，咁樣罩翻住佢。嗱，咁亦都有啲人話，喂，呢個罩咧實在太厚啦，即係去做到一個SHF 嘅比例啊。咁我可能都尚算厚咗啲，咁但係咧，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啦。咁我個罩係明顯噶啦，咁睇你自己需唔需要用到，定還是拆咗佢。嗱，咁另外咧底褲仔嗰度亦都做翻一啲皺紋啦，冇錯。嗱，呢一啲咧，我覺得咧都係粗咗少少。如果可以再更加之幼細咧，會更加之靚。咁絲襪方面，我自己就覺得冇問題，可以接受到嘅。咁另外咧就係對鞋啦，咁隻腳嗰度啦，亦都係可以呢一個位成個可以俾你旋轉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向前咬啊，腳趾位亦都係可以喐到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嗰啲貼地嘅動作咧，佢應該都可以做到俾我哋。嗱，咁啊膊頭咧呢一個位咧，有啲人就會話啦，佢呢度咧好似包咗層軟膠咁樣，係咪？咁就去笠住咗。嗱，咁我覺得摸落去咧，咦又真係喎，似一個軟膠套咁樣嗰啲啦，比較厚少少，似我哋細個可以揸嗰啲原子筆咧，去食粒黑加侖子橡皮糖咁樣覺得。嗱，咁上面嗰度咧就係有塊好似類似魔術貼嘅東西啦，去黐住呢一個嘅肩膊嗰塊夾。好啦，嗱個頭嗰度啦，你預咗啦，可動嘅就唔會非常之高啦，即係可以耷低啲啦。咁樂高就預咗唔使啦，所以我覺得都唔需要特別去替換嗰塊後備用，即係另一塊可以替換嘅夾啊，個頸。嗱咁另外咧，胸部嗰度可以被旋轉，腰大概咁多度，係啦。嗱咁然之後咧，手臂咧，因為呢塊夾咧可以活動嘅關係啦，咁就可以拉開少少嚟做動作用嘅。嗱咁個手臂可以旋轉啦，咁然之後手踭。手踭大概去到咁多度嘅啫。好，咁另外手腕嗰度應該大部分啦都知道啦，玩開 SHF 都知。嗱咁另外講埋啦，類似一隻手錶嘅東西一個嘢啦，亦都有上埋色俾我哋嘅，咁都尚算都叫做 OK 精細啊。好咁我整體上嚟講個發揮咧，我覺得啦，即係都還可以，基本上咧都可以做翻啦，本身 RX 啊應有嘅嗰啲動作應該絕對係冇問題嘅。好，咁而家俾阿 RX 咧企翻喺度先。好，咁另外想講下啦，佢啲替換嘅部分啦。嗱，咁頭先咧見到咧呢一塊即係可以更換嘅衣領咧。嗱，咁佢就係要拆咗個胸甲啦，同埋個背肌咧，咁然之後掹埋個頭咧就去替換嘅。咁呢嚿嘢因為我覺得即係可能作用不大，咁一陣間我先直接示範俾大家睇啦。咁然之後咧後備嘅天線啦，即係希望大家唔好唔見到或者係整爛咗啦。咁我仲有一對後備嘅俾我哋去使用。嗱，咁呢啲手型咧實在太豐富嘅關係啦，唔特別多講。嗱，咁我想講下咧佢個腰帶一個替換嘅版本。嗱，替換嘅版本咧就係一個咧已經見到穿咗個窿係咪？咁個窿咧就唔係有咩特別，點解要穿嘅？咁當然咧就俾佢掹佢一把幻影激光劍出嚟啊！咁啊可以俾我哋替換嘅使用狀態啊！嗱，咁如果你替換嘅時候咧，你見到一個咧全透明藍，咁其實一個透明藍咧即係夜光嘅夜光容嘅應該話。咁啊，一陣間咧試下咧，即係睇下有冇啲紫外光燈起手先。突然之間發現唔記得咗自己有冇帶，咁啊可以咧，即係令到佢咧射一射，跟住之後可以令到佢有發光嘅時候嘅使用啦。好，嗱咁全透明藍之外咧，亦都有一啲嘅。嗱，呢一個咧就係睇下先啦。呢一個就係一陣間我嚟插敵人用嘅喎。嗱咁佢個劍柄咧同嗰個劍身咧，咁就係咧要成個要掹咗去替換，即係類似咁樣。好，冇錯啦。嗱，咁樣插住落去嘅時候咧，一陣間見到個敵人啦，就嚟拮佢噶啦，冇錯，拮佢嗰條腰啊，或者係好鬼痛啊，聽見到。好，嗱咁除咗呢一個之後咧，應該講翻呢一個先啦，而家先發現到。嗱，細細粒嘅呢一個咧，咁短身嘅咧，就係一陣間咧，我嚟咧扮翻佢喺個腰帶嗰度掹呢把幻影激光劍出嚟嘅時候嗰個準備狀態啊。好，嗱咁另外咧，亦都有兩個嘅劍身啦，咁就係咧一個咧就見到啦。一個就係透明藍夜光用，一個就係全銀色嘅，咁就睇你咩時候狀態去需要使用到。嗱，咁啊夜光藍嗰個咧，其實咧就係比較粗啲嘅。咁我嗰個劍頂嗰度咧係啦，亦都有少少唔同啊，嗰個釘位嗰度。好，嗱咁啊配件咧就唔算話非常之多，即係大家都知道啦，昭和時候啦，即係雖然 RX 都尚算係叫做平成，但係又列入
納入去呢個超和嘅時候，咁佢哋嗰啲超人咧最多都係可能都係用啲拳腳啊，又或者去到 RX 嘅時候咧開始咧就係招牌嘅一個嘅武器啊，咁就去到呢個幻影激光劍，所以啲配件咧今次咧就睇落去咧係比較少啲嘅。嗱，咁而家拎翻之前 SHF 嘅 2.0 嘅 RX 出嚟咧，即係要同大家望一望啦。咁啊，見到位成隻嘢咧，真係好似唔同晒好多，係咪啊？咁舊嘅版本啦，係咪真係可以放翻落去架百變電子車嗰度咧，就唔使拎翻出嚟，長期俾佢坐住就算啦。嗱，你會見到啦，嗰個比例上面咧係爭好遠嘅。嗱，真君啦，可能真係用翻一個皮套嘅設定啦，咁啊可能會頭大啲啊，咁樣就會可以做翻嗰個皮套嘅質感出嚟。嗱，咁對於我嚟講咧，我係比較會中意呢一種接近現實啲嘅戲服嘅感覺多過去美型佢啦。好嗱，咁另外咧加埋咧即係舊版本咧，你會見到咧即係時代嘅進步，即係講句咧，即係技術上邊啦唔同晒。咁啊，所以睇下大家啦，如果真係中意嚟講咧，咁不妨可以考慮下啦，究竟需唔需要買翻一隻新嘅版本啦，去代替舊嘅版本啦噃。嗱，咁應該咧好多人都想知道啦，咁 RX 咧究竟坐唔坐到落去嗰架飛黃號嗰度？嗱，咁其實咧就唔係話坐唔到啊，咁但係咧只不過咧你會覺得咧佢好似咧大人啦坐緊一架比較細咗少少嘅車仔咁樣啦。好似揸緊架 BMX 係咪啊？好似踩緊架小單車。嗱，咁個比例上面一定係唔係好話太過適合嘅。嗱，你會見到呢個 pad 啦，即係坐唔晒落去。嗱，話說啦，呢一架嘅飛黃號咧，其實都尚算啦，即係嚴格嚟講啦。咁就係當時咧裝著變身嘅改帽嚟嘅，即係去到呢個 SHF 都好啦。咁咪改帽。嗱，咁所以咧就係唔係話太過適合佢坐。咁希望咧即係有機會啦，依架車咧都要出翻架 2.0 啊。咁同埋咧就係本身嗰個百變電子車咧，即係 RX 嗰架座駕，我係有買嘅，但係咧我真係劈咗一個好深嘅地方，深處啊想講。嗱，咁啊所以咧都幾難攞翻出嚟。咁同埋咧即係見到有好多朋友已經分享咗出嚟啦，其實都係坐唔得晒落去。咁如果要坐落去咧，即係可能要咧，即係麻煩 RX 咧要掹一掹嗰對天線拆咗落嚟啊，咁先坐落去，咁啊頂頭。咁啊，所以大家都可以唔使諗啊，即係純粹啦，即係當佢係一個display 嘅展示品啦，放架車後邊嚟講咧，咁應該冇乜大問題嘅。嗱，咁而家咧揾埋真骨雕嘅世紀王影月出嚟啦，咁啊重現翻啦兩兄弟嘅打鬥場面啦，咁加埋咧後邊嘅飛黃號咧，即係可以做下個布景板先嘅。嗱，咁啊希望啦，即係架車咧，即係會出 2.0 之外咧，咁亦都有好多網民話齋啊，今次隻 RX 就唔買住。咁因為點解就可能等佢之後咧會出翻一個啦，什麼週年嘅版本咧，到時肯定會改翻呢條絲襪褲啊，又或者又改衣改路。嗱，咁喺站喺我嘅立場嚟講咧，即係我覺得如果大家中意咧，即係不妨買咗嚟玩咗先啦。可以享受下，除非你真係非常之介意嗰條褲仔，其實我自己覺得真係冇乜問題嘅，即係肉眼上面睇啦，實物睇其實係幾 OK 嘅。嗱，咁可能咧，即係大家未試過實物摸上手嘅時候嘅感覺啦。嗱，咁啊，如果唔係嘅，要等都冇問題嘅，我覺得咧 Bandai 咧真係唔怕咧，佢隔幾年咧又會出個新嘅版本啦，去再咧刺激下大家個荷包啊，大家又可以買多一隻新嘅版本嚟玩啊嘛。好啦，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咁希望大家都中意Bandai 嘅 SHF 真骨雕，今次就係一個蒙面超人 Black RX 啊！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